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 ETC 醫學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樣喺 Augmentin 入邊用 SEM 去進行一個虛擬嘅先稱呢？咁話說 Augmentin 已經發布咗超過3年嘅時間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一個 show 入邊砌一個 3D model 出嚟，去幫自己進行一個 pre-program 或者做一個 preparation 嘅動作呢？話說 SEM 呢樣嘢就可以幫你喺 Augmentin 入邊，佢可以控制一啲 3D object 去進行一啲移動或者係一啲變向嘅動作嘅，咁就好似畫面入邊咁樣，你會見到一啲 bar 同埋一啲門係可以喐到嘅。事不宜遲，我哋翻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咁我哋今日用嘅 version 咧就係3.2.5。咁用唔同 version 嘅朋友咧就唔使太擔心嘅，因為應該分別就不大嘅。好啦，我哋出翻去，然之後我哋睇下我哋今日係有啲乜嘢嘅物件係需要移動㗎啦。我哋首先撳翻右上角嘅 Edit。咁撳完 Edit 之後咧，我哋就會入到去 Augmentin 入邊嘅 Bright Mode 啦。大家可以見到右手邊已經有我哋嘅 chassis 喺度啦。咁 chassis 上面咧其實有唔少嘅燈喺度嘅。另外我哋就會有2道門啦，一道台左，一道台右。然之後我哋會有3個 curtain 嘅。咁打開之後咧就會見到有3塊不同大細嘅 curtain 啦。咁呢3個 curtain 咧其實咧就 attach 咗喺一個 SEM 入邊㗎啦。咁 SEM 嗰個 channel number 咧就係 channel 5000。咁究竟呢個 SEM 係點樣 patch 出嚟嘅咧？咁首先我哋入翻去 patch 嘅畫面先，大家可以見到 channel 5000已經 patch 做一個 Scenic Element Movable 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 SEM 啦。咁接下落嚟我哋就示範一下點樣 patch 啦。我哋首先揀 channel 68至602，然之後我哋就揀翻佢嘅 type。撳完 type 之後咧，我哋就撳樓下嘅 search 咧，我哋嘅字咧就打翻 Scenic Element Fixture。咁如無意外咧，打翻先力之後咧，就會見到有 ETC Fixtures 嘅畫面㗎啦。咁 Fixtures 入邊咧會有2個選項嘅，第一個就係 Scenic Element，第二個就係 Scenic Element Movable。咁今次咧我哋就揀翻 Movable 嗰個啦，咁因為可以喐到啊嘛。咁大家可以見到 Channel 600同埋602其實就已經 patch 咗㗎啦，而地址咧其實就唔使 assign 個地址俾佢嘅，因為佢係一個虛擬嘅 Fixture 嚟嘅啫。咁好啦，入翻我哋嘅 Augmentin 入邊啦，咁大家就可以見到，我哋已經多咗3個 SEM 喺入邊㗎啦。我哋今次嘅目標咧就係將我哋嘅出市 assign 落去 channel 600入邊啦，咁係一個 SEM 嚟嘅。大家可以見到佢哋本身嘅 position 位置其實係唔同嘅。為咗方便大家日後處理啦，咁所以我哋要將 channel 600嘅位置抄翻出市嘅位置先。咁抄完咗之後咧，大家可以撳翻佢嘅 SEM 啦。大家可以見到中間張圖嗰度見到嘅 SEM 有個正方形嘅，正方形就已經喺出市嘅中間嗰度㗎啦。然之後我哋就將我哋嘅出市 jack 入去，咁大家就可以見到，佢哋拎埋咗一齊啦。SEM 入邊會有出市，出市下面會有好多燈。然後我哋要有一個好嘅習慣，就係將佢 label 翻一個啱嘅名字啦。咁見到channel 600就 label 咗做一個 light bar 啦。然之後我哋 channel 601咁就 jack 我哋嘅道門入去啦。咁呢道門咧就係台右嘅門嚟嘅，台右嘅門嚟嘅。然之後我哋就改翻佢嘅 label 啦，就叫做 stage right door。然之後台左到台左啦，喺台左有道門，我哋又將佢 jack 翻入去，就 label 翻變翻做一個 stage left 嘅 door。之後我哋嘅目的咧就係令到道門可以打開同埋閂埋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就要調整一下 SEM 嘅位置嘅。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 SEM 已經 attach 咗入去台左同埋台右道門㗎啦。好，咁為咗方便大家睇啦，咁我哋就將呢個 channel 5000嘅 curtain 去隱藏咗佢先。然之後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台左同埋台右道門已經有喺度啦。但係佢哋嘅 SEM 咧，其實係一個唔啱嘅位置嘅，喺個台口嗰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將佢擺喺台右嗰條門嘅軸嗰度嘅，咁方便我哋打開道門啦。咁大家可以見到門同埋 SEM 而家嘅 position 係唔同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將 SEM 嘅 position 去抄翻嗰道門嘅位置啦。咁抄完咗之後咧，大家可以見到，點解道門會完全唔同咗位置嘅咧？就係因為其實道門就跟咗 SEM 嗰個位置啦。大家可以見到佢喺全世界嗰個 position 裡面咧，就完全係歪咗嘅。咁唔緊要嘅，我哋只要將佢哋道門本身嘅 XY 做清零，咁見到道門就已經去翻埋咗佢個位㗎啦。然之後我哋揀第二道門，第二道門嘅 SEM 咧就要擺喺門嘅呢個軸嗰度啦。咁同樣道理，我哋就將佢哋嘅 SEM 嘅 position就抄翻台左呢道門嘅位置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抄完咗之後，其實佢都係歪咗嘅。唔緊要，做同一個動作，將 door 嘅 position 嘅 XY 清零，咁佢就會回復翻佢本身嘅位置㗎。大家可以見到揀完 channel 602，
大家佢哋嘅正方形已經去翻嗰道門嘅一道軸嗰度啦。喺個角落口嗰度，正方形嗰個就係㗎啦。咁啊，方便大家可以做一個開門嘅動作，做一個開門嘅動作啦。視乎你道門要點樣開啦，就將 SEM 擺喺唔同嘅高度嗰度。咁如果擺喺中間呢，就會上下咁樣開啦。因為我哋今次係一個正常嘅開門動作啦，所以 SEM 擺喺邊個高度都唔緊要嘅。咁啊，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右手邊已經有齊4個 SEM 㗎啦，分別係 channel 600至到602同埋 channel 5000㗎啦。然之後我哋出翻 Live Mode 去示範一下點樣控制呢啲 SEM 啦。咁 SEM 其實除咗可以令到佢移動之外呢，其實可以令到一啲嘅 3D object 去消失嘅。咁我哋打 channel 5000啦，大家可以見到 channel 5000其實 attach 喺一個 curtain 度嘅。然之後佢嘅 intensity 而家係 full 嘅。咁試下我哋將佢俾零，俾完零之後，大家會見到我哋嘅 curtain 係冇咗嘅，係冇咗嘅。咁左手邊就會寫咗做 hidden。換言之就係將佢喺 Augmented 入邊收埋咗㗎啦。好，然之後我哋就揀 channel 68啦，channel 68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佢就係控制緊一條出屎嘅。咁接下來咧，我哋就示範一下點樣可以令到呢條出屎去喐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 channel 600會有個 reset focus 嘅，reset focus 咧就代表佢而家嘅高度嘅，佢而家嘅高度嘅。咁我哋試下將 reset focus 減0.5，大家可以見到成條出屎就低咗㗎啦。咁與此同時，我哋就可以慢慢咁樣喐佢啦，喐佢嘅 reset focus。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佢就可以不斷咁升高啦，或者不斷咁下降嘅。咁視乎你嗰條 Q 係需要佢喺邊個位置啦。冇錯啦，其實呢啲數值咧係完全可以入落 Q 度嘅，方便你喺唔同嘅 Q 嗰度叫佢去唔同嘅位置。接下落嚟呢，我哋就示範一下點樣可以令到道門係可以打開㗎啦。咁啊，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呢，我哋首先揀翻 channel 601，channel 601，而 channel 601呢，其實係台右道門嚟嘅。大家可以見到佢嘅 reset orientation 呢，其實而家係0嘅。我哋試下將呢個數值改變一下佢，將佢變成50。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佢就已經打開咗㗎啦。呢個 orientation 呢，就係令到佢沿住呢個 reset 軸去做一個旋轉嘅。然之後我哋揀 channel 602，channel 602嘅 reset orientation 將佢變成-50。咁撳完咗之後呢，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呢，佢道門已經係打開咗㗎啦，係打開咗㗎啦。大家可以見到熒光幕嘅左手邊呢，其實佢哋嘅數值咧係紅色嘅，即係 menu data 啦。咁其實我哋係照舊可以用 sleep time 10秒去做呢件事，去清除呢啲數據嘅。大家可以見到畫面撳完 enter 之後呢，道門就會慢慢跟住 sleep time 去慢慢咁樣閂埋嘅。換言之，我哋可以喺 Q 入邊加埋一啲秒數去做到一啲閂門嘅效果嘅。接下落嚟就要示範一下點樣可以令道門不斷咁旋轉啦。咁啊，左手邊大家可以見到 reset rotation speed。咁呢個 speed 咧就係令到兩道門係可以自己不斷咁沿住 reset 軸去旋轉嘅。咁我哋 channel 601到 channel 602嘅 speed 較做30啦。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見到兩道門就不斷咁旋轉緊㗎啦。而兩道門而家咧係逆時針咁樣旋轉嘅。點樣令到佢順時針咁旋轉呢？我哋就將 channel 602嘅 speed 變成-30。咁啊-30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見到台左嗰道門咧，而家就係順時針咁旋轉，而台右嗰道門咧，而家就逆時針咁旋轉嘅。而佢哋嘅功能咧，大致上就係咁樣啦。我哋接下落嚟咧，就示範一下點樣將我哋嘅 3D object 去入落一條 Q 度，去令到佢哋做一啲移位嘅動作啦。咁首先畫面上咧，我哋就將佢 Select Enter，將畫面上嘅數據全部清除去0先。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已經為大家做好咗5條 Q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左手邊，咁我會有5條 Q 啦。我哋會逐一為大家介紹嘅。首先第一條 Q 就係 Q0.5，係一個 preset Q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 channel 600，即係嗰條出屎已經俾我哋升高咗2 米㗎啦，升高咗2 米㗎啦。然之後我哋 Q1 咧，大家可以見到channel 5000。個 curtain 就俾我哋 hidden 咗啦，畫面上嘅右手邊就會見到嗰3塊 curtain 都係冇咗嘅。然之後 Q2 你會見到一啲燈係着咗㗎啦，然之後嗰條出屎就歸位咗啦，去翻 reset focus 係0，即係佢哋 preset 嘅位置啦。然之後 Q3 就係講緊道門啦。大家可以見到我哋會加咗一啲 reset 嘅 orientation 啦，然之後將道門係打開咗嘅，然之後咧，我哋就係 Q4 咧就係將嗰兩道門自己去自轉啦，就係教我哋畫面上嘅 reset rotation speed 去令到佢哋不斷咁自轉啦。而每條 Q 我哋都加咗一啲 hand time 去令到佢哋自己可以 follow on 嘅。咁我哋去翻 Q0.5試一試高 Q1，咁睇下佢發生咩事啦。
咁高 Q 一咧個 curtain 冇咗，Q 二個測試就會落咗嚟啦。然之後 Q 三道門就會自己打開咗，之後 Q 四咁個道門咧就會慢慢開始自轉啦。呢個就係點樣用 SEM 去令到 Augmented 可以做到一個先清嘅效果啦。接下來我哋要講一下點樣可以實際應用嘅。咁畫面上你可以見到左手邊會有 QList 2啦，然之後下面係會有 QList 1嘅。咁我自己個人會建議咧，係用兩個 QList 去做唔同嘅嘢嘅。上面 QList 2咧就係攞嚟做 scene change 嘅啦，下面就係攞嚟着一啲燈嘅效果嘅。然之後將啲 Q 拎埋一齊就可以做到一個 scene change 又着燈嘅畫面啦。為防大家錄錯嘢啦，咁所以咧我哋喺 scene change 嘅 QList 嗰度咧係要做一少少手腳嘅。咁我哋入翻 Bright Mode，然之後揀 Q2/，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個 excluded，咁要將佢嘅 record excluded 咗佢，費事將我哋嘅 SEM 嘅數值咧唔小心錄咗入去 QList 1入邊啦。然之後我哋出翻 live mode 嘅畫面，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有兩條 QList 啦，我哋就係用 QList 1呢度 execute 嘅方法，去令到將兩個 QList 拎埋一齊嘅，咁就會將 QList 1嘅 Q execute 到 QList 2嘅 Q 嘅。我哋示範一下，我哋將 QList 1嘅0.5 execute QList 2嘅0.5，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左手邊就會見到 QList 就會 execute 到另一條 QList 噶啦。同樣道理，我哋做埋 QList 1嘅1，將 QList 1嘅1 execute QList 2嘅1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就會見到有 execute QList 2嘅1啦。接下落嚟咧，我哋做埋 QList 1嘅/2啦。不過今次我哋咧用一個特別嘅方法，就係我哋唔打 Q number，就係將 QList 1嘅/2 execute 成條 QList 2嘅/啦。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 QList 2嗰度咧係直接 execute 嗰度係寫 list 2嘅。換言之，接下落嚟嘅 Q 其實如果有相同嘅 number，佢就會自己 execute 到㗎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大家有相同 number 嘅就係2、3同埋4啦。咁高 QList 1嘅3嘅時候，就會高埋 QList 2嘅3啦。接下落嚟，我哋就去翻 Q 0.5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高 QList 1嘅0.5嘅時候，QList 2嘅0.5會自己俾人 execute 咗㗎啦。然之後我哋高 QList 1嘅1啦，咁之後 QList 2嘅1就會自己俾人 execute 咗㗎啦。同樣道理，我哋高埋下面嗰條 Q 啦，咁下一條 Q 咧就係令到條測試去 fire in 嘅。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咧兩條 Q 就係會同步地高㗎啦。咁接下落嚟，咦，我哋 QList 1係會有條2.5嘅喎。咁如果我高嘅時候會點咧？好，我哋而家試下高 QList 1嘅2.5，like Q 2.5高。咁大家可以見到 QList 2其實係冇變化嘅喎，因為佢哋冇相同嘅 Q。咁如果我哋高 QList 1嘅3，而家係會點呢？究竟有啲乜嘢會被 execute 到呢？我哋高 QList 1嘅3，大家可以見到 QList 2嘅3係同步地 execute 緊嘅，因為我哋喺 Q 2嘅時候，我哋將佢 execute 咗成條 QList 2，咁所以接下落嚟嘅 Q 呢，我哋相同 number 嘅 Q 就會被 execute 到㗎啦。所以其實成件事並唔係太難做嘅啫，希望大家可以好好利用呢個功能啦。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如果有任何疑難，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同埋中意呢段片嘅朋友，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因為你哋少少嘅支持係我出片嘅原動力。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